喂，出唔翻去㗎？99% 香港人都唔會去嘅地方。哇，咩聲？有啲似去咗油塘，係有 feel 喎呢度。哇，呢邊個 view，唉，落翻去啦都係。但願我遊路出去那麼多。咦，係咪已經到咗我想去嘅位啦？好有公園喎呢度，咁穿過去下咯。哇！呢個公園我都係第一次嚟喎，真係。OK。哇！係。喂，出唔翻去㗎？咁即係要兜翻出去，係點樣兜咧？哦，呢有條橋喎，好似。哦，上。哦。而家試下去一個99% 香港人都唔會去嘅地方。啱啱打完風咧，特別多冧樹啊！似乎我要遊艇廠啊！哇！淡江山路，不如 camera 撥去右手邊啦，好似型啲喎。廣達龍船廠。船廠，哇！陳氏船廠、榮昌船廠，全部都係船廠呢度。青衣北岸公路應該唔關我事啊！哇！呢度有個小士多喎。係有 feel 喎呢度。協成船廠。有啲似去咗油塘。呢條踩到咩？試下咯。公廁嚟啫喎。唉，落翻去啦都係。景興龍船廠。咩聲？What the hell？ 一直去嘅。喂？
嚟到呢個淡江山路嘅盡頭啊，就係呢個香港水泥廠。係啦，有啲田螺車出入啦。前面咧就係有度閘喺度咧，就有看更睇住啦，又行人免進㗎啦，都係。咁啊，入邊係水泥廠，都冇咩好影啦。呢邊咧，哇！呢邊個 view， 呢邊係咩嚟㗎？呢邊就應該係一啲船廠嘅位喎。都係行人免進啦。有啲好靚嘅遊艇喺度啦，咁咯。但願我遊路出去那麼多，行快啲！哇！海水嘅味道。青馬管制區，哇！好多作業啊，真係暑期作業喎呢次。大把公廁唔使驚。好，走啊！这边那咯。歡迎分享、讚好、留言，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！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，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